嗱，伊碌高達水槍都唔需要多介紹噶啦，之前都拍咗條劇嚟片，咁有興趣睇嘅自己啦，前面啦。咁但係大家都唉，始終水槍咁佢冇乜嘢其他product產品啊嘛，支槍。咁大家熟嗰陣就知啦，我做嘢又通常冇乜計劃嘅，搞玩具啊，唔會諗定噶。咁新痕起嚟，我整咯。咁又屋企又琴晚定前晚啦，應該算係。 系啦，咁睇下啲废旧零件，跟住谂谂下，突然新痕谂到个办法点样咧？将支枪里边灌热水装水嘛，外边浸搵开盆热水浸去。咁样我就想试下融开佢嗰层接驳胶啊，咁呢啲位咁，但系融唔开喎。咁不过又衰嘅，得嗰1分鐘时间。咁我就提议大家就。 浸耐啲，浸到啲水有少少低，浸啦5-6分鐘咧，應該會好啲啊。咁方法點咧？浸完，就用呢啲咁嘅開剪器，咁揾一個唔覺眼嘅位啦，例如呢啲咁，然後打落去，揾啲鉗仔啊，除咗打，一直係咁破柴，破柴咁破開去，終於開咗啦。 咁打後咧，你就可以裏邊安乜都得。嗱，咁當然如果你有心機，邊位可以有心機真係揾熱水浸得耐，用唔用得開呢層膠咧，就通知我，因為我真係太懶啦，冇辦法。咁然後咧，呢啲位嗱破開咗之後咧，會咁起白啊嘛。咁我就懶到出汁噶啦，你唔好叫我打磨啊，跟住整翻之後揾翻啲嘢噴色，唔會噶啦。 我最多大块大块嗰啲刮咗佢，咁详细内涵点整就唔需要介绍噶啦，因为各人有唔同嘅做法。咁我成日强调，我呢度只系用最低成本、最低技术、最懒嘅做法。啊，呢个都要大家整翻好啲，吸翻实啲。 呢啲位保留翻曬去喐嘅，咁如果長撳，因為我就咁問啲舊零件啊，有長撳啲，可以當電筒啊，照到下啦。咁啊，呢度差電啫嘛。咁如果咧要做個電視改成嗰啲，各位自己睇下啦，我打磨都冇做噶。 咁乸西都改到啦，一條盲佬咁乸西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呢種地步。咁就希望各位用心機，嗱成日都話，有時呢啲咧唔需要，就算整得唔靚，咁大佬唔係展覽啊嘛，咁時下啊嘛。咁如果你話脆脆地，個人我覺得。 夠玩噶啦，啊嚟得幾嘢啊？咁啲沙鼓就梗係配翻個機關槍聲啦。咁陣間再搞啲聲效咧，原來我就上網揾過啦，原來可以就咁有啲聲效 download 或者 down 嗰啲，咁就仲好冇版權問題。唉，好啦，耶！ 誒，絲渣鼓整埋就得閒接拍啦，又係咁多。